全球上架，尋日舉行大 party，TVB 小生花旦齊集，星光熠熠。為咗鼓勵大家多啲開 live 同 fans 互動，每位出席藝人都可以得到1部電話兼10 G 上網 plan， 一眾藝員相當高興啊！你哋知唔知係咩嚟㗎？呢個小盒子啊嘛，小盒子係咩嚟㗎？啊可以通訊嘅小盒子。你哋都係唔識用㗎啦！哇！我都希望我哋可以開個同盟 live 啦，咁跟住咧就透露下我哋同盟拍攝嘅趣事。其實係咪可以將我哋所有人嘅 live 嘅 account 好似 WhatsApp 咁咧，拎埋一齊，係拎埋一齊做一個 group 嚟開嘅咧，得唔得嘅咧？我哋公司研究一下喎。最好就8月7號同大家 live 一齊睇。7號係咪啊？7號睇首播。7號你。好多朋友已經嚟緊展鵬要為宣傳新劇忙碌，有冇時間同緋聞女友試問友進一步發展？等炮哥話你知啦。嗱，唔好亂講嘢啊！你試過一次㗎啦，炮哥。我知，不過你係我哋嘅長輩，我哋梗係尊重你嘅。我就話，唔係，我就同佢講咗一句私底下，我就話大個仔啊，想點咪點咯，好自由嘅啫，係咪先啊？阿妹啊，你想點啊？你哋話事啊！你哋話事。話事啦！炮哥，你講真心話想點？我覺得咧，嗱牌面睇咧就吸手咧都成到事嘅。